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先排呢就訂咗一個本地香港蘿蔔，好大個，2斤咁重，食咗一半之後仲有呢度，咁啊於是呢，今日我哋煲一個湯叫做蘿蔔豬骨湯，加啲冬菇，咁啊香啲。冬菇本身有一個香味啦，蘿蔔啦清甜啦，加落去之後呢，好香嘅味道出嚟噶。呢個呢，又可以做火鍋湯底嘅喎。阿媽廚房，咁樣你加啲水落去浸咗冬菇去。咁如果你係唔急嘅凍水，如果你急嘅話呢，就用熱水。冬菇嘅通常我哋都會用翻，佢哋有一種降血壓嘅作用。浸完之後呢，就切咗呢個定污糟嘢，成隻冬菇掉落去個湯嗰度煲。如果煲蘿蔔湯呢，最好就係分開處理，唔好同埋肉一齊煲。肉嗰度有啲鹽啊，或者有啲鹹味呢，佢就會苦嘅。所以煲咗蘿蔔先，煲到佢半透明，再啲肉落去，或者一個就係煲肉嘅，一個係煲蘿蔔嘅，就倒埋一齊啦。嗱，呢啲窿嗰啲根咧就出嚟嘅位置，最好刨深啲，減少啲苦味啊！因為試過一次咧，我刨好淺，佢覺得點解蘿蔔會苦嘅咧？咁有人就話應該刨深啲，刨到冇咗呢個根，刨埋呢度咁深嘅根，咁啊你可以用把刀整出嚟啊！去咗個頭，煲蘿蔔湯一定要加薑啊！如果身體受唔到咧，飲咗之後會暈嘅，所以我咧一定要加片薑，起碼啦。冬菇持續定嗰度污糟啊，好多泥嘅。加佢落先，放埋啲冬菇落去一齊煲，等啲肉落去出水先，過水啦，沖咗啲白色嘅。我哋可以分頭行事咧，一邊就煲緊白蘿蔔、冬菇，一邊煲肉，目的就係唔想啲肉鹹味而引呢湯係苦，或者白蘿蔔係苦。咁我哋加啲肉落去啦，可以睇到咧，蘿蔔咧係半透明色，同切出嚟咧白色係有分別。而家咧，我就可以加啲煲好嘅肉同埋水一齊嚟煲啦。合併咗之後，個火可以較翻細少少，唔係一間冇晒水嘅啦。湯已經煲好，因為個湯係好清嘅。我哋咧就可以熄火，焗一焗佢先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